夏天咧，暑假帶小朋友出去咧，係無數家長嘅噩夢嚟嘅，就好似你曬啦、暴走啦，仲要驚中暑啦，咁你基本上你帶住個小朋友出去，你要顧到不得了嘅。咁但係我今次去完飛船樂園之後，就發覺呢個係我哋廣東對於我哋啲家庭嚟講，真係一個無痛嘅帶小朋友出去玩嘅聖地嚟嘅。咁先講下我今次出行嘅裝備咧，就係呢隻超級百厭嘅2歲小朋友啦，同埋呢一個比較論盡嘅已經係7、8個月嘅媽媽。但係今次去到呢個飛船樂園咧，完全我一個人單拖咁樣照顧晒佢哋，仲要玩得非常開心，真係無痛嘅。原因咧係因為呢個飛船樂園係一個完全室內嘅主題樂園嚟嘅，咁你唔好以為佢係一個飛船樂園咧就係啲咩太空啊城啊咁嗰啲，其實喺入邊咧係有好多種主題，全程室內咧就啱晒啦，唔使曬啦，唔使趕行程啦，唔使淋雨啦，全程係比較舒服咁樣行啦，咁可以俾你一家三口入邊慢悠悠玩一日。因為而家全程冇廣告嘅，點解我哋今次願意帶一個小朋友過嚟咧？係因為其實我2年前已經同老婆嚟過一次呢個飛船樂園噶啦，咁佢入邊咧有好多嘅呢啲研學嘅，同埋令到小朋友去有科普意義嘅一啲展館啊、展廳啦，咁就係好正嘅。譬如我好中意入邊有啲好似珠三角啊，去一啲生態環境嘅一啲講解啦，將成個佈景同你搭建咗出嚟，俾你好直觀咁喺室內就見到，哦，原來我哋珠三角嘅一啲魚米之鄉啊，又或者我哋啲海灣啊、海港啊、啲臨海嘅一啲地方嘅種植啊、養殖啊，同埋我哋啲生物嘅多樣性係點樣嘅。咁同埋佢又會有啲咩珊瑚展館啊，好似一啲熱帶雨林嘅展館啊、亞馬遜雨林嘅展館啊，係俾你好直觀咁喺室內俾小朋友去直接感受到。即係我女呢2歲嘅小朋友咧，俾佢睇完呢個海底總動員之後，睇完啲動畫片，再加上平時我哋會俾佢睇嗰啲科普嘅書啊，咁佢已經分得佢虎鯨啊、各種嘅鯊魚，好似鯨鯊啊、大白鯊啊、雙髻鯊、錘頭鯊呢啲。咁去到呢個現場嘅展館，哇！佢見到呢啲嘢之後，佢會一樣樣認翻晒出嚟，哇！真係俾一個爸爸媽媽一個好大嘅驚喜嚟嘅。咁其實呢啲就係一個好有意義嘅研學之旅。咁無論係對於你一個2歲嘅小朋友，好似我啲咁細個嘅，甚至乎好似我哋咁嘅大人，咁我會覺得各種各樣唔同嘅嘢睇落去都係有一啲學習嘅意義。好似我女咁啊，睇到牛晒咧，小朋友一邊睇啦，一邊學習啦，一邊感嘆啦，真係會俾你好多嘅，你不斷同佢就咁齋口講啊，或者係淨係睇書本啊，俾佢嘅震撼嘅嗰種感覺，俾佢嗰種記憶嘅感覺，會嚟得更加直接嘅。佢除咗有嗰啲科普嘅展館咧，入邊仲有係一啲機動遊戲啦，咁但係咧我哋小朋友太細啦，我哋就唔會俾佢玩咧，甚至乎佢都冇咩興趣。咁但係大啲嘅小朋友，好似5、6歲啊，或者10歲以內嘅小朋友，對於啲機動遊戲就會非常感興趣嘅。咁所以你啲爸爸媽媽，你唔單止同佢有嘢睇，仲要同佢有嘢玩，你係唔會無聊。你基本上喺入邊玩一整日都 OK 嘅。同埋講咧，點解話方便咧？第一個有空調啦，第二個就真係全程無痛啦。無論我哋今次係帶住個小朋友，我哋冇攞車仔啦，定我哋見到好多推住車仔嘅父母啦，全程啲設施係無障礙啦，咁你成個遊玩過程就會非常輕鬆。成個展館玩完落嚟，我哋玩咗3、4個鐘頭。咁對於廣東人嚟講，特別係啲為食嘅廣東人，即係有一樣嘢你要非常之克制住自己，同埋你真係最唔好嘅地方就係你行之後會肚餓。你會喺呢個展館度見到有好多，譬如我講緊你珠三角嘅一啲生態環境嘅時候，你就會見到斗門青蟹啦，你會見到一啲平時俾你攞嚟做魚生嘅魚啦，係嘛？你會見到一啲俾你平時攞嚟做剁椒魚頭嘅魚啦，大條嘅鯇魚，望到你都流口水。個女玩完翻嚟之後咧，直接出呢條片啦，咁我真係好肚餓，真係忍唔住就望到啱啱我哋好想食嘅嘢，而家差唔多夠鐘，我落去食翻自助餐啦。你知啊，望到冇得食呢樣嘢真係好難頂啊嘛，真係好惡勤啊嘛。第一次嚟睇，我哋2個都係咁嘅狀態，不過依個入邊咧就係樣樣。依家係第2個，跟住依家係佢喺度。